大家好，今次係由德福祖壇陳廣峰去講述一間位於觀塘嘅古廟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幅圖，中間有個紅圈同埋一個箭嘴，就係我想講過嘅位於翠屏村嘅大王古廟。其實呢個古廟個正確地址咧，就係喺翠屏村嘅山麓旁邊。佢個門牌地址其實係唔得詳盡嘅。咁佢個位置，根據上一張頁裏邊咧，你會見到佢嗰個位置，其實喺友華小學嘅對面停車場行上去就係㗎啦。而今次我所講嘅內容咧，其實係取材於喺2008裏邊其中一段咧嘅錄音訪問裏邊嘅資料提供出嚟嘅。咁如果有人聽到，或者係有啲再好或再多啲嘅資料，請你話俾我聽，我會再次更改。唔該。根據資料來源，佢係喺好多年前咧，咁或者點為好多年前咧？應該計算按照資料所講咧，係應該係50、60年代嘅時間。咁原來咧，佢係喺老虎岩即係而家嘅樂富裏邊其中一條村。咁名稱叫做虎尾村。咁資料裏邊所記載咧，就係話喺有一個8月15裏邊，喺一班拜神嘅公神嘅神廟裏邊，有啲乩童咧，就突然間咧有位神子降生，咁佢係自稱叫大王爺，咁就同乩童講，希望能夠透過乩童同埋佢哋嘅善心去幫助其他人，等佢哋可嚟問事啊，或者係幫佢哋解決一啲問題啊。咁原來喺佢哋上邊做嘅。咁後來輾轉之後咧，咁就嚟到現在呢個位置呢個地點啦。咁當時佢哋嘅乩童咧所描述嘅大王爺咧，曾經有託夢，同埋佢哋有乩童裏邊即係我哋嘅開口講嘢啦。咁就係一位將軍嚟㗎。咁就佢講真係幫好人問事啊、做嘢啊咁樣咧，就好多奇怪嘅事蹟亦都曾經發生過嘅。咁呢位白馬同埋呢位神子咧，喺而家我哋圖中所見嘅舊嘅大王爺廟裏邊，佢係喺大王廟嘅左邊嘅，被供奉緊嘅。佢係喺資料裏邊係大王爺嘅一個隨從或者侍衛，佢就賣佢應該係個坐騎嚟嘅。咁我哋就睇下現在呢位神子叫太子爺千歲，咁佢喺原來嘅大王爺廟嘅上少少位置裏邊嘅。咁根據嘅錄音裏邊嘅提供咧，就係話呢位太子爺千歲嘅來源係都有一段古嘅。咁話說咧，喺呢個50、60年代咧，雞寮或者而家我哋所見嘅翠屏村喺總之係呢個泳池附近一帶啦。咁當時你起多好多工程起屋起樓嘅。咁其中一位建築商咧就好奇怪，佢起樓咧，咁就會去到2樓或者3樓咧，就係好唔好彩啦，就會經常會發生意外，或者有人受傷有人點嘅。咁試過好多辦法都解決唔到嘅。咁呢位建築商其實好心急。咁後來有一次咧，根據佢提供落嚟就話，佢發夢有一位神子出嚟，就叫太子爺。
咁如果你供奉我喺嗰度位置建一個小廟供奉我嘅話咧，咁我係都可以幫到你哋嘅咁樣。咁後來咧就係佢哋咧都係會將呢位太子爺安放咗喺嗰度，咁就一個臨時位啦，咁就供奉佢啦。咁後來咧到咗嗰度一帶咧嘅嗰個工程咧起好晒啦，咁佢哋都想辦法要紀念翻呢位太子爺爺咧曾經好幫手咁樣。咁唯有喺嗰度附近裏邊，當時嚟講比較都唔係好興旺㗎。咁後來咧，佢哋咧就同現在個大王爺廟嘅善信咧喺度磋商啦。咁後來咧，大家共識咗咧，咁將呢位太子爺仙水嗰度所供奉嘅香爐啊，咁嗰啲位置啊，遷移嚟而家喺大王爺廟嘅左側咁段一個廟去供奉佢嘅，咁就名為咧太子爺千歲。咁同時咧喺太爺千歲側邊旁邊，咁因為佢哋都會供奉咧係佢哋屬於係一啲潮州善信比較多啊，咁就有一個叫做天地父母，咁即係天神啦，咁地下呢邊嘅神子啊，都有供奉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都會見到有佢叫拜天公啊，或者個天地父母啦，呢個位置啦都有供奉嘅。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比較香火鼎盛地方咧，可能咧唔係好夠用啦。咁嗰啲善信咧就發起啦募捐，而又喺原來大王爺廟嘅後邊山上少少，就建咗而家你途中見呢個大啲少少嘅大王爺廟啦。就咁重新再整大啲，咁我哋睇啲善信咧嚟到咧都會比較寬敞啲啦，就係朝拜。咁又根據當時咧佢哋嘅記載咧，就係話，當呢個新廟建成之後咧，咁後來咧就其實應該就係會清拆咗下邊嘅一個舊有嘅，而遷入嚟呢個新嘅。咁當新起好，而去下邊舊嗰位大王爺廟咧，去問佢老人家啦，要遷上去啦。咁說時咧，事發啦，好奇怪嘅出現啦。咁個大王爺咧就係話佢唔想上去上邊，即係而家新呢個位置，佢仍然係喺下邊。咁所以咧呢個咁樣嘅結果咧，咁就係成為啦好多廟宇裏邊一個特別嘅特色啦。咁一座族群或者廟群裏邊咧有兩位主神喺度啦。咁而家咧我哋所見圖中呢位大嘅廟質上邊嘅大廟形質，供個大王爺嘅法相啦。咁我而家喺圖中裏邊所見啦，比較大啲啦。而佢其中裏邊咧，亦都增加咗好多嘅神祇喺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入到去新嘅大個間啲上邊新個金廟裏邊，其實仍然係有翻當日嘅模式啦，即係話呢隻白馬同埋呢位隨從跟住大王爺一齊落嚟幫人間問事噶啦。咁我哋會見到喺入到呢個大廟大嗰間嘅上邊新嘅話咧，即係右左手邊咧就會見到呢個天國元帥啦。咁同一時間咧喺個大廟嘅我哋嘅右方咧就會見到呢位咧係張老伯啦。呢位神祇咧
亦喺當時裏邊咧比較好負盛名啦。有時候都會講同生咧，就會出嚟咧，就會幫助好多啲善信嘅。嗱，咁呢度我哋圖中所見呢個新嘅大王嘅結構裏邊咧，嘅正殿咁係大王新嘅大王爺啦。咁喺我哋面對個正殿嘅右手邊，咁又供奉咗兩位神子嘅。咁其中一位咧就係而家我哋所見到嘅觀音像啦。咁另一位神子咧，大家都可能好認識㗎啦。嗱，有人又叫到咩啦？我哋叫齊天大聖孫悟空，有啲又叫孫悟空。咁有啲咧，佢咧就叫做齊果嘅。咁又叫做大聖廟嘅。咁大聖廟咧，其實喺觀塘一帶都有另外一間嘅。咁而喺我哋大王爺廟裏邊咧，亦都有供奉嘅。嗱，而喺呢個正殿嘅左方咧，亦有幾位神子喺度嘅。其中一位咧就係而家我見嘅啦，三太爺子啦。咁大家有冇記得三太子係邊位啊？嗱，咁喺三太子嘅側邊嘅話咧，嗱有個我哋叫豬八怪嘅天鳳元帥啦，咁或者係沙僧啦，咁呢啲個幾位神子咧，都係喺呢個大王爺裏邊咧受供奉緊嘅。嗱，大家記住啦，每個神廟或者每間觀都有佢既定嘅誕期嘅。咁而家喺大王爺嘅廟裏邊嘅佢嘅誕期咧，我哋見到呢度啦。咁喺最先嘅咧就係天地父母誕啦，就正月初九開始啦。咁有啲咧佢係會做10幾日嘅，咁有啲咧就係只係做1日嘅啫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大王爺啦，呢位主神嘅誕期啦，咁就喺2月初9啦。咁另外咧第三個咧就係慈悲觀音娘娘，或者我哋叫佢喺廟裏邊咧叫慈悲娘娘啦。咁佢咧就喺觀音誕裏邊嘅2月19啦。咁跟住落嚟嘅誕期咧就係太子爺千歲啦，即係下邊嗰位啦。咁佢嘅誕期咧變就係4月初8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呢個咧就比較少人識嘅啦。呢個叫臨木開老爺，佢嘅誕期咧就係4月28日。咁跟住咧下一個咧就文昌君老爺啦。咁佢嘅誕期喺6月19啦。嗱，咁跟住咧福德老爺啦，福德老爺嘅誕期裏邊咧就係6月26日啦。咁跟住咧就老太夫人啦，佢嘅誕期就8月15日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天國元帥啦，即係話騎馬嗰位啦。咁佢誕期咧就係8月30啦。咁跟住咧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嗱周太子啦，咁咧就係9月初9啦。咁大聖爺爺咧，咁佢佛聖啦，或者佛祖啦，咁9月初9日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張老伯啦，頭先我哋介紹嗰位啦，張老伯啦。咁頭先我哋呢個介紹過福德老爺佢嘅誕期啦。咁而家呢個福德老爺咧，咁就喺大殿呢個新嘅起嘅大王爺廟嘅，我哋面向嗰間廟嘅左手邊就會見到呢個福德老爺啦。咁大致上咧，上邊咧都係我喺嗰頂帶嗰段錄音裏邊咧得翻嚟嘅資料。咁如果有邊位聽眾聽到或者有啲資料新嘅資料再更新，再有係唔同嘅，咁請你聯絡我，俾翻我再重新再整理一次先。咁呢度都係咁講啦，我呢個將我嗰個聯絡話俾你哋啦，同你哋講過啦。咁唔怕曬尾嘅話，我都再講一次啦。上邊咧係個德福堂裏邊咧現有持有嘅對翠屏之大王爺爺嘅部分資料，如有錯漏咧，咁請各位來信信息通知我。我下邊都有我嘅通訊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幫幫手啦。